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蝦多士，唔使炸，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今日咧我要講嘅咧就係蝦多士。好多時蝦多士咧，你喺酒樓啊飲茶啊，好多時都會有得食，或者去食港式西餐咧都會有呢一味餸。咁但係咧，基本上咧都係炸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唔想咁油，或者我喺屋企整，我開一鍋油，淨係炸幾個蝦多士，又好似即係比較嘥。即係之後如果我幾日都冇諗住再煮炸嘢嘅，咁會比較麻煩。咁其實咧蝦多士係唔一定要用油炸都好食嘅，一樣咧個係會脆卜卜。你可以用焗，可以用氣炸鍋嘅效果係一樣嘅啫。咁如果你話你冇氣炸鍋嘅，用焗爐一樣。所以咧就唔係一定話要氣炸鍋。我冇氣炸鍋唔得，唔係溫度都係一樣。你有細嘅焗爐又得，你有大嘅或者有氣炸鍋，出嚟效果咧都係一樣。只不過係你用焗爐咧要褪到佢上啲，因為佢要受熱面要近啲。你唔可以話拉得好遠，同個受熱嗰個範圍，就係唯一呢個分別。因為氣炸鍋咧佢密封㗎，咁佢咧嗰個面咧就基本上係夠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擺焗爐嗰啲咧，就要褪翻高一格，咁出嚟嘅效果咧都會一樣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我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嘅影片咧，你仲未訂閱嘅話咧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而家即刻嚟睇下究竟點樣唔使炸又整到好味脆卜卜嘅蝦多士。Let us begin。首先咧，蒜頭同埋白芝麻咧就唔係一定要嘅，因為原味咧就唔需要佢哋。咁但係咧，你用佢哋咧都好食噶。咁呢個咧就係隨你啦。咁我會整晒俾你睇。咁但係咧就點樣煮，用邊即係咩口味咧就隨你。啲蒜蓉拍一拍啦，跟住切咗頭尾，跟住去咗嗰啲衣，跟住之後咧就切做蒜蓉啦。咁你拍扁晒佢咧，就容易啲切做蒜蓉。咁就我就唔會建議切到太碎嘅。即係有一粒粒咁樣咧，係因為你係最尾係擺喺面嘅。咁擺嗰個蝦多士個面咧，咁有少少蒜蓉碎咧，會食落去會好味好多嘅。咁但係就隨你哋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試整完之後覺得咁樣嘅口感係最好嚇。咁先整咗呢啲嘢，因為備咗呢啲咧。備料之後咧，跟住整個蝦咧，跟住就會好快噶。蝦啦，咁你就要去腸啦，跟住咧就剝殼。咁我就用雪藏蝦啫，因為唔需要用到新鮮蝦嘅整蝦多士。跟住就要印乾水因為咧你水分一多咧，一陣咧就好難擺喺嗰個麵包上面嘅。雖然我會落生粉，但係咧越少水咧就越好。咁啲蝦嘢咧一拍扁，跟住咧就可以剁。我咧而家就俾你睇咧，開頭嗰陣時咧去剁咧就係用死力咁樣喺度剁咧。咁我諗咧你未剁完嗰個蝦膠咧，你就會隻手都好攰啦。係咁樣放鬆唔使揸實把刀咁樣揈落去，靠把刀嘅重量去剁落去。咁剁佢咧，你就會好方便好快。剁到佢咧，我唔會剁到佢好溶，因為如果係咁咧，你真係整緊蝦滑。咁如果整蝦滑咧，你就買都有得賣噶。咁剁咧就係有少少蝦肉，咁咧就食落去咧有啲口感，就會好食好多嘅。如果你話剁到佢好溶嘅，咁可以用攪拌機啦。咁同埋真係冇咁好食嘅因為你唔係打邊爐整嗰啲蝦滑要俾少少味佢，少少鹽，跟住胡椒粉啦，因為佢始終係海鮮。
咁就劈一劈味啦。跟住咧就要落半隻蛋，半隻蛋白咧就落去，就成個咧食落去會滑好多噶，係會嘥少少。但係如果你哋之後有整其他嘢，或者煎荷包蛋咁煎咗佢啦，半隻蛋白就夠啦，唔使成隻。生粉咧我會落1茶匙先，你攪勻佢咧，如果好水咁咧就再落。你見而家係好水噶，會彈開晒噶，你搭落去個碗嗰陣時，咁咧就係唔夠嘅。聽唔聽到？好水啊！咁你就再加。但係有陣時咧，你如果買嗰啲蝦咧，水分冇咁多咧，你落2個咧就結得滯。所以咧我就會1茶匙咁樣落。因為你落得少你可以補，落多咗冇得翻轉頭。而家好結噶。咁呢一個咧，就狀態咧就係啱啱好啦。你睇唔會話先落嚟成咁喺度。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準備啦。而家咧就要預熱嗰個氣炸鍋或者你個焗爐，要3分鐘。就入面唔使擺任何嘢，就撳嗰個溫度就去預熱3分鐘。之後咧擺啲麵包嗰啲落去同埋順便咧就整溶咗嗰個牛油。你如果嗰個氣炸鍋你唔怕洗嘅咧，你可以唔落牛油紙。唔落牛油紙咧，炸出嚟咧係再脆啲嘅，個底都會再脆啲，但係咧就真係好多嘢洗。咁如果你係用焗爐咧，就冇辦法啦。咁除非你攞個架，嗰啲有窿嗰啲架，咁咧就去焗，咁一樣啦。咁可能會即係都會比較 messy 啲嘅，即係會污糟啲嘅。咁你可能要抹焗爐之後，所以我都係建議攞牛油紙。牛油咧就搽喺面。你可以唔用牛油，用普通油。咁但係咧就冇咁香嘅，所以我建議用牛油。因為如果咧用牛油咧，你就可以做2個呢個咩白芝麻咧就可以滲喺面咧，就食落去咧會好香口嘅。咁呢一個咧係第二個做法啦。原味就淨係牛油，跟住咧就落白芝麻有一個款。如果你之後想做另外一個咧，就可以搽完一陣牛油之後，你就將剩翻個牛油加蒜蓉，要落少少鹽嘅。如果唔係呢個蒜蓉冇味嘅，咁咧就搽喺嗰個蝦上面。咁呢個有一種食法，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咩口味啦。跟住咧就擺落去，就焗6分鐘，咁應該會熟噶。記住咧，搽個蝦咧就1個湯匙個份量就夠啦。跟住咧就薄薄第一層，口咧就會唔熟噶，所以就唔使咁厚啦。趁呢個時候咧就整個醬。個醬嗰個食譜我擺咗啦。咁甜酸個程度咧你自己可以再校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就係比較好味，又配呢個蝦多士嘅。跟住咧就記住咧如果就攞牙籤，跟住咧如果篤落去啲蝦多士度咧係篤得入咧，咁就真係熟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